好期待嚟緊嘅聖誕節啦，因為咧媽媽報咗名同你學做 macaron 同埋曲奇餅，仲有一啲韓式嘅，好似係啲韓式糕點，唔記得啦。總之就學咗好多嘢啦，好期待啊！仲有聖誕嘅嘢，我準備得七七八八噶啦。你真係唔凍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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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凍？上山？仔仔，原來我頭先係唔記得撳掣。而家影緊咯。